今日 Eric 就玩呢個1分鐘嘅 focus game 啊，咁佢就係俾你不停撳掣嘅啫，好多人都覺得可能會好無聊啊，咁但係我話幾鍾意玩，你可以訓練下自己個專注力嘅，咁就要係準確咁撳到佢彈出嚟嘅圖示啦。咁我之前呢就玩到6000幾分嘅，咁就而家最高可以打到去7500幾分。咁呢個分數呢，我唔知佢係點講啦。咁最後呢，佢會顯示我係1% 啦，即係 top of 1% 嘅。咁唔知大家又玩到呢個 game 係幾多分呢？大家可以試玩下呢個遊戲啦。如果有見過嘅朋友，可以挑戰下。咁係6600分，咁錯7個1% who get this result 咁樣。